荒漠甘泉3月24日，創世記32章9節11節。雅各說：耶和華，我祖亞伯拉罕的神，我父親以撒的神啊，你曾對我說：回你本地本族去，我要厚待你，求你救我。喺呢個禱告裏邊，有幾個要點可以作為我哋幫助嘅。當我哋嘅靈魂喺憂傷嘅火窯中被燃燒融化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將自己都傾倒喺呢個禱告嘅裏邊。雅各開場就以神嘅應許嚟到提醒神，你曾說，佢咁樣講咗2次，佢找住咗神。原來神嘅應許就係神俾我哋捉摸佢嘅方式嚟嘅。我哋能夠藉住咁樣去找住神，喺咩嘅時候，我哋對佢話：你曾經講過嘅，上帝係絕對唔會否認嘅，佢一定會照住佢所講過嘅說話去做。希律王尚且能夠守信用，何況我哋嘅上帝？所以我哋禱告嘅時候，應該穩穩嘅站立喺佢嘅應許上邊，咁樣天上嘅門都會因為你有足夠嘅權柄，就為你敞開嘅啦。天國乃係要你奮力贏得嘅，只有我哋咁樣做，我哋嘅禱告先至有實際嘅效果。主耶穌要我哋具體而明確咁樣禱告，佢希望我哋為一啲特別嘅事情祈求。每一個因為痛苦試煉而嚟到佢面前嘅人，佢都會問：你要我為你做啲乜嘢？如果你盼望有清楚嘅答應，就要有清楚嘅禱告。如果我哋嘅禱告係冇具體嘅目標嘅話，就唔會得到具體嘅回應。所以你嘅禱告應該明確啊！我哋要喺禱告嘅支票上邊寫明指定嘅數目。天上嘅銀行係睇到耶穌嘅名字嘅，佢一定會兌現我哋嘅禱告。有一位女士曾經講過，每一年每一日，當佢生活得越耐嘅時候，佢就越清楚睇見基督徒所有嘅安息、喜樂、能力係聯結於一件事情，就係以神嘅話語為算數，相信上帝講過嘅說話，佢一定會實行嘅。我哋要完全接納佢話語中所表明嘅美善同埋恩慈，千萬唔好更改或者變換神所用嘅語氣同埋時態。我哋要隨身攜帶住基督話語中嘅應許，同埋基督犧牲嘅寶血，你就能夠得到天上每一樣嘅祝福。願神祝福你。